Hello，有機生活啊，10月2號、3號咁上下啦嚇。咁但係我咧就反而希望咧講一啲檢討，關於呢套戲嘅檢討。其實呢套戲咧有好多好多嘢即係對比啊。一個製作人用咗4億幾去拍呢一套戲，即係從錢嘅角度嚟睇咧，其實佢係有誠意嘅。即係佢即係老實講啦，就算屋企幾有錢，都唔會攞啲錢抌落海㗎，係嘛？即係佢唔係一個傻仔嚟㗎嘛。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如果再商言商嚟講啦，香港嘅觀眾或者觀眾咧就咁講下，一般嘅觀眾無論係內地好、香港或者其他地方好，即係你哋所付出嘅代價就係一張戲飛。香港一張戲飛當係百零蚊啦，120蚊、150蚊之間啦，我估啊。咁你得到嘅嘢係4億幾喎，人哋用4億幾嘅投資去製作一套叫做好有誠意嘅電影。咁老實講啦，檢討翻過往，唔係好多人咁做嘅喎。有錢好或者係心思好，即係會唔會做到咁大型呢個 scale？我覺得其實成套戲裡面嚟講呢，在於觀眾，你如果係用一張嘅戲飛去睇，你當係一個純藝術品嚟睇你唔明佢講咩嘅或者咧，裡面入到去戲院，你點都多多少少應該可以攞到一啲嘢拎到一啲嘢走咁當然啦，咁如果你純粹係一個一般嘅電影觀眾，我入去好似睇呢一個破地獄咁樣，咁去到要熱淚盈眶嘅，或者覺得哇個主角，就係黃子華喺呢一個紅館開場 show 咁樣，哇好過癮啊，好過癮！咁當然啦。呢個係因為你哋要求等於你食雲吞麵，喂，我食雲吞麵，嗰碗雲吞麵一定要係咁樣咁樣咁樣你加啲新嘅嘢落去，或者加多啲嘢落去，喂就唔係雲吞麵咯喎。雖然你俾多啲我都係唔中意㗎，冇嘢講啦，咁樣係咪先？咁一樣，如果睇戲你次次都係想睇好似黃子華咁，呢個世界得一個黃子華嘅啫。或者黃子華做嘅戲都係雷同嘅啫。過往到今時今日佢做嘅戲嗰個表演方法或者講説話台詞各方面都係咁樣，甚至乎佢上舞台做舞台劇都係咁嘅表現㗎喎。咁香港人可能好中意，或者觀眾好中意。咁但係問題變成限制咗創作人嗰個創作咁。一定要係黃子華我就受嘅，黃子華講嘅故事就一定係好嘅。咁其他人呢？咁所以呢，其實我從我個角度去睇啦，今次風林火山呢，套戲一定係有誠意嘅，冇誠意絕對唔會拍成咁。有好多方面無論音樂啦、畫面啦、構圖啦、故事內容。咁當然啦，有好多嘢咧，大家可能睇唔明，唔明嘅地方好多原因講嘅內容啦，或者佢濃縮咗個戲個時間，咁令到大家咧對於個故事咧就有一啲感覺上嘅偏差啦。咁呢啲會係好多時候一啲電影人。一啲創作人佢哋就係過分投入，做到即係佢感覺上應該要做咁多嘢就先夠嘅，咁變咗就出嚟效果簡單啲，即係等於以前我講嘅徐克好多戲
佢就覺得無敵啦，拍出嚟一定好嘢嘅。咁但係結果咧就香港觀眾睇完之後又係媽媽聲，唔知佢想點。即係呢啲咧有少少係一啲創作人嘅通病。因為都係在商言商啦。你拍完嘅無論係藝術片或者係商業電影，你都係要擺上戲院度播㗎嘛。戲院係有時間限嘅，你唔能夠即係播一個8個鐘頭嘅嘅長度嘅電影出嚟，咁個戲院唔使賣飛啦，賣一場戲嗰日收工咯，係啊，頂晒窿開夠2場啦，咁死啦！就算係爆棚嘅都回唔到本㗎，係咪先？咁所以咧呢啲就係導致到觀眾真係入場睇嘅時候咧，就會有出現一啲不倫不類嘅感覺。唔係啲觀眾不倫不類，而係佢睇完之後，因為個時間限制戲院院商就話嗱，最多俾2個半鐘頭時間你播啦。如果唔係咧，就要加戲票或者whatever 啦又或者冇咁多場數俾你定點樣？總之有啲限制出現咗，就導致到咧結局就係要修改。咁修改親，即係衫一樣啫。嗱，譬如我呢件衫啱啱好接一接，咁個衫就到呢度係啱嘅。咁如果我專登剪一剪佢，喂，剪到咁樣，咁你睇落就會，好似唔係好啱喎，短咗咁多成節位喎，咁點啊？即係唔好咯，係咪啊？在於即係睇嘅人咪覺得唔好咯。咁所以咧有啲時候都係翻轉頭寫劇本，一劇之本。當你開始構思創作成個過程完成之後，基本上你有好大嘅成數已經係去斷定到呢套戲大概個片長能唔能夠喺最大嘅要求底下去到拍出嚟個結果係觀眾會明白嘅，唔會覺得好似 miss 咗一啲嘢咁，係咪先？咁如果你寫個劇本一出嚟好似本聖經咁厚嘅，唔係講聖經啦，即係講嗰個厚度即係如果咁厚嘅，你話俾老細聽我2個鐘頭咁上下片長啦，咁即係個老細真係俾你，即係佢就傻嘅啫。如果唔係，即係你佢，佢先會即係信你嘅啫。咁厚嘅一本劇本你話俾我聽2個鐘頭，唔會啩？係咪先？你唔會一張紙寫1個字嘅，係嘛？咁一般嚟講，電影劇本好都係大概就係一張紙大概係拍1分鐘嘅長度即係有對白嗰啲喎。咁如果你數出嚟超過120張紙，咁即係大概起碼都82分鐘啦，再加埋片頭片尾，咁103分鐘差唔多啦啩。咁如果你數出嚟200幾300張紙嘅，咁你咪睇下咯。喂，張紙佢隔得好疏嘅，咁你咪7除8扣咁你都會大概即係有經驗嘅製片電影公司老闆或者點啦一定有人會睇到大概，咦？喂，太長會唔會或者啲內容係咪需要修改？喺未拍之前已經做好咗個劇本先。咁但係如果你話喂冇限制嘅喎我無限嘅支持，大把錢嘅。咁但係你大把錢啫，觀眾都唔係大把時間可以好似我哋以前即係我讀電影嘅時候曾經試過professor 有一日講話，喂，我哋今日睇戲睇咩咧？就係睇《戰爭與和平》，就係俄國嗰個版本，成7個幾
差唔多8個鐘頭喎套戲，我哋卒之用咗2日時間，要分開2日嚟播啊！如果唔係，根本啲同學仔睇下都瞓晒。我哋咧就拱開晒啲凳啊嚇，個個攤晒喺個地度，然後望住個銀幕咁樣嚟睇半日，然之後就放學食飯，就唔使再翻學啦，就用咗2日時間先睇完一套戲。咁一樣道理，即係香港觀眾要生活㗎。或者所有觀眾都要生活㗎，即係唔係入去戲院睇一場戲可以無限制嘅，睇8個鐘頭啦，咁唔使做嘢咩？真係放假都唔會用8個鐘頭睇套戲啦，係咪先？